歡迎大家收睇戲院門內，我係阿蘇，祝大家好戲連場。我係 E-Man，祝大家中硬今期金多寶。我係阿 Jo，我都祝大家財神上身，橫財就手。咁大家都知我哋今日係睇咩戲啦，就係睇金多寶。歡迎收睇戲院門外，呢個 channel 咧主要係講翻我哋嘅主觀感受，絕對唔係專業影評。如果啱睇嘅話咧，就記住訂閱我哋。有陣時一個家庭咧，真係要氹氹先得嘅。如果講得太清楚啊，嗰頭家好易散㗎咋。唉，冇嘢，連我都就嚟埋啦。你想幫我攞金像獎？我又係時候咧講個劇情啦。咁劇情咧，金多寶咧就係呢套戲就係阿翁志光執導啦，同埋編劇嘅。咁執行導演係阿何爵天嘅。金燕玲飾演嘅角色咧就委託阿鐘雪瑩、阿天晴啊，就諗住叫佢買呢個六合彩啦。但係咧，阿天晴咧就因為受到各種嘅阻撓啊，所以佢冇買到呢個六合彩啊。所以到佢咧，佢開獎嗰日啊，咁初二嗰時咧就俾佢問到有冇買到。到最尾咧就其實佢冇買，又要呃大家。到最尾發咗一連串嘅搞笑嘢啊，跟住再令到成個一幕幕嘅好感動啊，跟住又反映出香港好多嘅時事啊，或者好多香港電影嘅彩蛋出嚟。就係咁啦，咁國際慣例啊，咁樣都問一問條問題先。咁大家記唔記得佢哋中嘅最尾個 number 係咩 number 咧5號啦，係5號咩？38係啊，哦，OK，係5號啊，因為唔好，其實嗰幾個幾好嘅，記得佢食咗嗰個諧音係啦。喺阿蘇咁你隔離咯。啊係喎，好啦，我哋直接開播啊！咁大家你中唔中意呢套戲啊？我就普通嘅，講真。其實咧睇賀歲片咧，大家個要求都唔會太高㗎，好多時。即係其實你都係希望我哋就早咗睇啦，但係多數啲人都係新年冇嘢做嘅時候入去睇啦，都係希望入去笑翻場，跟住好意頭大家一家人開心咁就 OK 嘅。咁所以好多時賀歲片比較要求冇咁高。咁我重點咧就係希望佢好笑咁樣。但係喺好笑方面咧，我就覺得普通啦，即係佢係似一個親情倫理片，再加少少喜劇元素喺入邊多啲咯，我就唔覺得好好笑。我都覺得佢嘅喜劇元素唔夠多啊，反而有少少太煽情咯。佢係偏重於感情戲好多，跟住我就覺得有少少 out for 咯。但係 to be honest， 佢有啲係做得好出色嘅感情戲，但係我會覺得太多太煽情咯。但係 overall 係一套幾適合一家大細睇嘅賀歲片嚟嘅。咁我自己覺得係唔差嘅，我覺得佢個節奏上不過係有啲沉嘅，即係你哋所講啦，即係有啲位煽情得滯啦。不過我哋等下再稍後再討論下啦。咁同埋佢個時長係有啲長嘅，我自己覺得。但係佢講咗好多上年嘅集體回憶啦，講下之前嘅香港電影嘅彩蛋啦，其實係幾好嘅，佢即係勾起到嗰啲共鳴咯。我自己覺得，我覺得一套好嘅電影成日都話就係有共鳴咯，所以就覺得好睇。所以我覺得佢唔差嘅，我覺得呢套電影係。如果大家驚劇透嘅話，咁就盡快離開啊！咁大家去買住六合彩又好啊，或者去入去睇呢個金多寶又好啊，咁之後再翻嚟睇我哋嘅戲院門內呢條片好冇？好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我直接就討論下呢個劇情啦。咁我自己就睇到好多香港電影嘅彩蛋啦，譬如咧有正義迴廊啦，咁一開頭佢個法庭戲啦，咁有毒舌大狀啦，可能佢連埋呢個，跟住佢有講話祖師爺唔中意啦，咁一定係破地獄啦咁樣。講過10萬次㗎啦，女人有月經，祖師爺唔中意嘅。咁你仲睇到啲咩影子咧？有冇其他香港電影嘅影子啊？我淨係記得雪糕車嗰幕咯，就墮天使嗰時。你最中意啦，墮天使。係啊，可以睇翻我哋 channel 有講過。E-Man 咧，E-Man 有冇睇到啲咩啊？有冇？我最記得，不過我係覺得有啲突兀，佢就係直頭古天樂出嚟嗰度咧，佢講埋話上流寄生族話，有一套好出名嘅韓國電影啊，啟發啊，所以我就即係間屋入邊有個咁嘅匿埋間屋度，同埋間屋有個咁嘅隧道咁樣啦，有個地牢咁樣。阿鄭咧講話，哇咁抄都得啊！哇唔怪得香港電影咁啦。我覺得其實佢自嘲呢個咧，反而係加翻分嘅。
因為始終即係佢都講啦，即係佢模擬翻上流寄生族咁樣，古天樂就匿埋間屋度一直監察佢哋，跟住之後仲有個地庫咁樣，咁佢都好靚㗎。其實講真個景，用心嘅製作係。係啊，跟住入邊嗰個間房又佈置得好靚，好神秘㗎。但係我就覺得佢咁樣講到出去話，哇，好出名嘅韓國電影，咁就多咗咯，係啊，反而佢唔講。嗰幕我諗起嚦咕嚦咕抽公屋嗰幕，即係都係個節奏突然之間，即係執達利過嚟清場嗰下係嘛？其實有少少似可能致敬嚦咕嚦咕添啊！你咁講嘅話，佢可以有少少係。其實根本係我自己覺得，其實呢套戲都好多打破第四面牆啊！即係我記得佢哋有一幕係唱 K，佢哋諗緊唱咩歌，即係佢話唔好啦，第二套賀歲片唱過啦，我哋唱第二套。家有喜事相逢何必曾相識係嘛？係係家有喜事。佢仲有邊首咧？我唔係好記得，但係好熟啊，唔記得咗啊，我唔記得佢歌名啊。我的回憶不是我的。係咪啊？係啊！我的回憶海明威同埋泳兒唱嘅，其實幾集體回憶嘅呢首歌都。一下去扮鬼片，佢咪要嚇嗰班過嚟睇景嗰班人嘅，跟住佢其實佢有啲位係扮緊咒怨咯，佢有個位扮咒怨，個俊雄咧咁樣白色噶嘛，跟住佢唔知有一套，佢唔係致敬嗰一套電影咧，又係熄燈開燈，熄燈開燈，跟住就會隻鬼會越不停。Knives Out 啊，係啊，嗰幕又係唔知係咪有少少致敬，因為可能本身嗰個導演都好中意睇戲，所以佢用好多都係致敬嘅元素落去咯，即係佢將啲彩蛋擺入去，係啊。嗰幾幕都幾得意，我自己覺得。套戲最好笑嗰幾幕嚟嘅。嗱，我啱啱話覺得成套戲平均嚟講唔夠好笑嘅，咁當然啦，佢都有做到啲好笑位嘅，即係我最印象深刻最好笑就係帶啲工作人員睇景嗰幕咯。係啊，即係佢係好似好多個關卡咁，地下嗰層，跟住去到2樓，越嚟越好笑，跟住再落翻去地下，又再俾人嚇親。呢啲位係好笑咯，真係。最好笑係不經意喎，即係連嗰啲人咧都係不經意嚇佢哋喎，即係佢又冇鋪排嘅，純粹係閂門啦，跟住咁啱要沖涼啊，佢個仔跟住要跑翻落去啊，佢個仔好好笑。佢有俾個合理嘅原因咯，都係講翻嗰句咯，即係編劇入邊成日講嘅就係情理之內意料之外咯，即係佢有講翻話點解個蝦頭會嚇人，因為佢敷緊 mask 咁樣，跟住點解個仔會冇着衫，啱啱沖完涼，因為沖完涼係啊，跟住就係個仔有一個係啊，成日都有個習慣咯，喺度玩燈，玩燈仔係啊。所以我覺得 make sense 嘅呢啲嘢都全部都幾好，啲演員都做得好。但係我自己反而我覺得首先啦個重點，即係佢用咗金多寶嚟作為一個人子啊嘛。金多寶或者六合彩嘅戲啦，大家都好記得啦，逼人行列啦，同埋我諗起家有喜事1、2、3。咁我覺得我就咁比較呢3套戲入邊咧。而金多寶呢一套佢哋一家人中獎嗰下嘅張力咧係最唔夠嘅。首先我覺得如果背景音樂佢加埋六合彩真係搞豬個聲會更加好啦。咁而佢讀嗰把聲係用咗卓韻芝把聲啊嘛，如果我冇聽錯嘅話，咁就或者用翻把男聲會好啲。咁當然啦，夏春秋一定用唔到啦，夏春秋已經過咗身嘅啦嘛，咁所以我覺得就呢啲位就爭少少回憶嘅感覺，同埋佢哋嘅表情都唔夠誇張咯。時間啦，5號，我覺得係佢即係如果喜劇嚟講，佢哋啲演員，但阿鄭其實都盡咗力㗎啦，即係正爺咧，佢就因為臥底又最近好紅啦，咁樣佢又唔知，跟住我叫妹頭喎，其實好多即係除咗依啲演員之外啦，仲有好多 KOL 喎，你發覺香城影畫啦，阿霞啦，趙羅尼啦，跟住東方星啦，仲有好多啊，我都講唔晒啊！即係的神啦，仲有邊個？你有冇認到邊個啊？你哋係咯，暫時係咁啊！如果大家睇到嘅話，你可以留言再同我講都得。咁另外其實佢都有講佢上年發生嗰啲嘢嘅，即係不過有啲好舊佢都照講，咩厚多士啊、來都來了啊，即係紅姐啊，跟住Happy 伯啊、屯門娜娜啊，跟住嗰個叫咩？你好中意嗰個何太啊，
個叫係啊，我好中意，係係我好中意。你可以扮佢喎，你扮一扮佢，河馬，好嘛？但係我覺得有啲夾硬喎，有好多係好夾硬咯，我自己覺得夾硬反而嗰啲位就冇咁好睇咯，即係好似夾硬為做而做咯，嗰啲位就佢係自己度出嚟咧，係幾好笑嘅，即係 Food Panda，即係一開頭嗰個鬼佬法官係嫌個假髮臭，跟住之後就話唔用啦，跟住就及時需要有個外國人啦，跟住一嚟就有個南亞裔嘅人嚟話喂 Food Panda 啊，咁個位咪好笑咯，係臨時拉夫咁樣。但係如果你真係話夾硬加啲屯門嗱落去咧，即係又 old school 又唔好笑，咁就搞唔掂。連來都來了咧，我都覺得唔夠好笑，因為佢齋噏啫嘛。但係如果你配合多啲嘢咧，可能反而會好笑啲。因為我睇法庭嗰幕咧，我覺得佢係拍得幾好嘅。之後再接住就係六合彩嗰幕，即係我都係咯，我都係覺得，因為我成套戲咧其實係冇為所有主角擔心過嘅，因為佢哋好似所有嘢都係理所當然啊。成套戲嘅大前提就係鐘雪瑩冇買到六合彩啦，之後就驚俾屋企人發現啦。之後咧佢哋即係喺電視機睇中獎啦，之後佢下一幕咧，竟然唔係接阿鐘雪瑩喺度自己 panic 嘅嗰一幕，反而係佢同嫲嫲嘅感情戲，我覺得好奇怪咯呢個位，即係成個節奏亂咗啊！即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好似條主線俾人打斷咗之後去做啲 side mission 咁咯，我自己咁覺得啊，有少少。佢用咗大量回憶係嚟啊，包呢件事，好多同主線冇乜關係嘅 flashback，我覺得就冇必要咯，好多都。佢最接受唔到係邊段啊？你我最接受唔到就係的士佬個，即話阿靜去 interview，跟住遇到個校長之後就話的士，因為講咗句粗口就唔收啊仔仔入男拔咁，我覺得好唔過。你一講起呢幕咧，佢其實係即係佢嗰個位咧，嗰個時間點係不停打破第四面牆嘅喎，即係佢話喂，不如我哋去睇片，即係做得好就好睇咯。但係佢嗰個位咧，我覺得有啲突啊，即係好佢冇乜你講作用咯，佢係啊打破第四面牆，但係冇作用，為打而打咯，就變咗有少少。你係咁用咧，就冇咗嗰個 effect 咯，即係你係咁用，係咁係，你係咁用，哦之後大家都估到啦。我就覺得唔係做咁。或者你係咁用得嚟係有多啲意思嘅，即係譬如你死試咯 Deadpool 就係有意思咯，即係佢會同觀眾講係啊嘢，或者會笑啲人啊，即係好似同觀眾我哋企埋同一邊一齊嚟係局外人睇戲入邊嘅嘢咁啊。但係而家唔係喎，而家係反而咧，我覺佢呢種拍法咧有啲似綜藝節目咁啊。係嘅，有少少拍到綜藝。有少少似主持人踢佢下一段咁樣話，我哋去睇片啦咁樣。醫院嗰一幕係其實係 suppose 係感情最 deep 嗰一幕啊嘛，但係即係佢哋知道阿嫲嫲有老人退化症，但係咧突然就街啲 flashback 我覺得好文啊！我嗰陣時睇有少少文嘅講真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其實佢哋唱 K 嗰幕係 OK，係 OK 嘅，我覺得佢踢得幾好嘅，即係話喂，你成日賀歲片都係唱嗰隻歌，自然咯，即係佢唔會特登望鏡頭。跟住另外我自己覺得佢有個位係成日咧去到嗰場唔知點樣收尾咧，就掂暗咗，即係 dissolve 黑幕啊！我有少少難接受到咯，我覺得真係。跟住就另外一場開啟咧，就直接入，就嗰下我就覺得哇，其實好低手啊！我覺得呢個剪接方式就即係咁樣交代完呢場嘅話，唔好睇啊！我覺得佢剪得。我發現最近好似興翻呢個 effect，即係我記得一戰再戰有用啦。上一套我同阿蘇睇嗰套老細天劫都係咁用呢個 effect， 跟住而家呢套又係啦。但係因為港產片要跟翻個潮流，跟翻全球嘅潮流。20年、30年一個 loop 啊，我唔知啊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咧，喺賀歲喜劇嚟講就唔太適合，好唔舒服啊！即係你明明話一個好急嘅節奏，跟住好急，跟住無啦啦 drop 咗落去，一下 drop 咗落去，就好奇怪啦嗰下。同埋我覺得咧，呢套戲即係好多時啦，賀歲片咧，以前咧，尤其是近呢10年啦。就係好希望咧入去睇一大班群星開心嘻嘻哈哈，咁呢套戲咧又加咗好多群星，好多群星，加咗阿 sa 啦、強尼啦、許冠文啦呢啲，咁我覺得最好係許冠文咯，而強尼同埋阿 sa 嗰個爆姐咯，爆姐都 OK 嘅，爆姐係爆姐都有功能性嘅，但係強尼同阿 sa 嗰兩個人嘅線咧真係可有可無，可以 cut 咗，我真係可以 cut 咗佢。以前出現咁多群星係
佢哋通常亮一亮相就會有一下驚喜嘅感覺俾你，有少少戲嘅效果，做啲嘢可能係會令你笑一笑咁樣。但係呢兩個人我覺得我捉唔到呢兩個人嘅笑點咯，即係阿 sa 同埋強。仲有古天樂咯，仲有古天樂，你覺得得唔得啊？佢出現嗰下，古老闆出現冇笑點啊！變咗點講咧？佢變咗功能性好強啊！其實古天樂出嗰個工位，具人咯，工具人咯佢哋古天樂要交代個阿婆都係推進好癲啊嘛劇情，係啊，推進劇情咯。反而佢阿 sa 嗰段我就好記得就其實幾打飛機嘅，我自己覺得，因為好幫香港電影打飛機。即係，但係我覺得佢依個理念係好嘅，即係佢話即係人哋可能本片咁樣拍啦，跟住但係佢覺得個女主角覺得應該要，即係鐘雪瑩就覺得應該要加油啊嘛！香港電影即係好。即係往死裏咁樣去揾到啲卡啊，跟住其實攞張記憶卡啫，佢搞到勁誇張，又話唔知要跑落山啊，跟住整到傷晒啊，其實都係為做而做啫。跟住再有個回憶就係話佢阿嫲鼓勵佢啊，幾啲位我就覺得好突兀咯，即係呢啲位。跟住最尾就一齊講就阿 sa 就話我推咗巴黎嗰個時裝周啦，咁我就為咗香港電影，你哋遲啲再補拍啦。跟住我心諗現實上你一個大嘅明星點會就咁俾你補拍啫？老實講都係為做而做咯，我自己覺得做俾鐘雪童話化瑩咯，係同埋做俾鐘雪瑩個角色咯，真係。係啊，即係我為咗電影可以去到好盡，係啊，好嗰種感覺咯。咁當然我哋都想電影好嘅，但係佢咁樣做落去就冇乜感覺，真係。我記得上一幕已經係講10號風球，阿嫲嫲覺得自己就時間就到啦嘛。咁下一幕就係講喺 on set 啦，跟住我就以為鐘雪瑩係拍緊自己嘅電影，之後點知原來佢仲做緊長記咯。跟住因為即係就係講翻個問題就係套戲好長咯，我覺得即係好似好多回憶咯。你發回憶之後又係回憶，之後佢依個回憶完咗之後咧，佢又翻咗阿許冠文同阿係金燕玲咧一齊去行落山啊嘛。但係嗰幕係舒服嘅，行山嗰幕。行山一幕好嘅，跟住去買六合彩，其實我覺得我自己覺得啊，即係我過分解讀嘅啦，一定係因為許冠文係一個老前輩啦，咁係都話係之前好多人睇嘅一個票房指標啦，咁佢好似咧佢叫你入場咁樣，即係。我買呢個六合彩咧，就好似叫你入場睇戲咁樣，我唔知啊，有少少嘅感覺啊，即係佢有啲咁嘅俾人咁嘅感覺，就話喂你入場你入場睇戲啦咁樣，即係有少少咁嘅感覺咯。其實香港人其實睇港產片或者講賀歲片，其實睇咗好多年啊嘛，佢就話好持續咁樣睇咗30年，但係你唔知你睇咗好多年，但係你唔知邊套係好戲啊嘛，即係話你會 keep 住睇港產片，但係。總有一次你會睇到一套好戲咯，即係我覺得依套其實 keep 住睇都唔差嘅，依套我覺得自己覺得係啊，又未必中伏嘅。我自己覺得依套唔差㗎，我自己覺得真係。不過要睇埋嘢先再講。我自己就唔覺得買六合彩就等於買飛入場嘅，但係我覺得即係呢兩樣嘢，我同意呢兩樣嘢都係大家嘅集體回憶咯。係啊，即係因為入邊佢都有講話以前好多舊嘅戲院啊，嗰啲名我哋都冇聽過嘅，又話有播鹹片嘅戲院，即係呢個就係時代嘅變遷咯。但係不變嘅就係我哋大家都仲會年年去買六合彩，都 keep 住都仲想香港電影又繼續落去咯。我諗係呢一個集體回憶咁樣咯。但係我覺得咧，許冠文係真係做得好。其實佢出咗2場啫嘛，做到個情懷出嚟咯，做到好貼近啲時事咧。有啲位係講關愛隊啊、軟對抗啊，其實都幾好笑。我自己反而覺得嗰啲位幾好笑，幾有共鳴咯。我自己覺得屋村嗰時佢講緊嗰個鄰里關係咧，好好嘅。其實你講緊，我自己覺得係佢係雖然啦呢一啲嘢都係老生常談嘅。但係點解呢套戲我自己冇特別好中意呢？就係因為佢有少少兩頭唔到岸咯，即係佢好多嘢都想講啊。佢想講舊年代嘅社區嗰種情懷啦，想講屋企人嗰種關係啦，跟住再想講喜劇搞笑嘅嘢啦。咁我就覺得樣樣都想講嘅時候，就冇一個側重喺邊度，就唔夠深入啦。而且就係我覺得首先即係如果想貼翻題嘅話，因為始終我覺得後面已經開始好離題㗎啦。因為其實你個名叫得金多寶啊嘛。
講關於錢啊呢啲啊嘛。咁你可以喺錢入邊點樣發現原來屋企人關係重要啲嘅，但係佢就爭咗一個角色好緊要啦，就係一個好貪錢嘅人咯。呢套戲係即係除咗個舅公啦。但係呢套戲核心嘅係啦，喺核心嘅家庭成員入邊係冇一個好貪錢嘅角色，冇一個改變啊、蛻變啊，咁就欠缺啲說服力咯。因為感覺上佢哋其實本身係唔太需要中六合彩，即係冇一個急切性去中呢樣嘢咯。之後就變相成件事係咯，就係完全因為屋企人全部都有錢咯，你發覺佢即係係啊，冇咩人冇錢。如果佢哋冇錢咧，佢靠蝦頭屋企人都解決到所有嘢啊！講真，蝦頭間屋都幾靚添喎。係啊，蝦頭間屋都唔差啊，即係佢未窮住到咁多人，去富貴逼人嗰時咁窮啊！真係老實講。觀音聖母瑪利亞㗎，千唔該萬唔該俾我中一次啦！我個人唔貪心㗎，中一次就夠㗎啦！唔該。六合彩呢樣嘢其實都真係好代表到香港嘅，即係你諗到你發達，你就係買六合彩啦。因為美國咧就成日講美國夢啊嘛，就係努力工作買間大屋，跟住有個組織家庭。但係咧咁，我想香港夢咧就係中六合彩咯。因為你冇乜可能一夜暴富啊嘛，即係最快方法就係買六合彩咯。之前睇嗰啲唔知咩研究咧，好似話我鳩啊嘛，40%啦，我當即係啲人中完六合彩之後，可能頭嗰2個月生活變化好大，但係咧會慢慢去翻你未中六合彩之前嘅嗰個生活節奏咯。因為使晒嘛啲錢。係啊，所以大家加油啊！努力工作啊！工作啊！大家一齊翻工。唔好，我哋祝全部人一齊中六合彩。咁分好少喎，全部人中咗。全部人都係要翻工啦，其實中咗都要翻工。我知你兩個係冇乜感受，因為我睇過你哋兩個嘢，因為我睇戲嗰時咧都有留意下，睇下你哋有冇喊咁樣嘅。雖然我有空之時啊，係啊，就係咁樣比較啊。我自己睇，因為我哋有4個人啦，咁有2個人咧都喺嗰個位度喊嘅，就係嗰個好慘啊！嗰10號風球嗰位咧，係因為佢前面都鋪排得多嘅，佢有阿嫲同阿鐘雪瑩嗰個相處咧鋪排得多，所以令到我有少少眼泛淚光嘅。但係隔離嗰個喊得好誇張，即係我隔離個 friend 咧唔喺呢度入面啊，唔係影射緊你哋兩個啊，即係佢真係喊得好犀利，即係佢真係有啲抽泣聲咁樣嘅感覺，即係同埋有啲人咧係真係有紙巾喺度抹緊嘅，所以我覺得其實大家都要入場睇下，因為我嗰場睇係好少人睇嘅嗰場係，所以你話其實有哭一位嘅，我自己覺得，除有笑有喊咁樣，其實呢套戲算係咁噶啦，有笑有喊真係。你自己覺得你哋有冇喊嘅位，即係眼泛淚光或者感動位有冇啊？你哋覺得我最感動嗰個位咧，係嫲嫲同爺爺相處嗰度啊，得2場戲嘅啫，但係已經見到。真係演得好啊！即係佢演得好咯。係啊，我覺得做得好好，佢哋兩個人嘅眼神咧，許冠文叫金燕玲入去買六合彩嗰下，係咁點頭啊，做啲古怪嘅樣啊，哇！我 feel 到佢哋兩個中間嘅相處嘅感情啊，嗰位我係最感動啦。成件事好生活化咯，即係醫咩係浪漫派。我咧你個感動位，稍為感動位啊，即係唔好話去到喊咁誇張啊！自己最中意係中學嘅時候，鐘雪瑩佢冇錢買相機，咁嫲嫲咧就靜雞雞擺咗啲錢喺個台度，跟住就睇住鐘雪瑩望住啲錢，跟住食住個面一路喊嗰個樣，因為即係我對呢套戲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套戲咧就對白依然都有少少假嘅，即係唔生活化咯，未完全。咁但係嗰幕咧就係完全冇講嘢嘅，就淨係睇鐘雪瑩個喊樣同埋動作啊各方面，我覺得係出色嘅嗰一幕，係有感動到嘅。好，咁大家都分享得七七八八，咁又嚟到呢個緊張而隆重嘅評分環節啦。咁大家會俾幾多分呢？首先賀歲片我就鬆手啲啦，5分滿分我俾3分。咁我覺得演員交到功課，我最中意許冠文同埋阿鄭嘅演繹啊，阿鄭做得好好。跟住笑位欠缺嘅，但係感情位足夠嘅，係啦。所以 overall 我覺得都係需要入場睇嘅，即係你新年冇乜嘢做，咪入場睇下咯，冇損失嘅。咁呢套戲我就俾2.8分啦，係一套合格嘅賀年喜劇片啦。咁我覺得佢其實啲人設我幾中意嘅，我覺得個位都 set 得幾好嘅。鐘雪瑩就係
喺電影界追夢嘅一個人啦，跟住同埋每個角色都有少少人設啊，即係例如咁淨係一個過氣咗嘅明星而家做的士佬啦，我覺得呢個人設都幾有趣嘅。咁我覺得呢套戲開頭都開得幾好，但係就係咯，都係喜劇元素爭少少，感情戲我覺得係出色嘅。咁所以我覺得都值得入場睇，都希望大家支持港產片。我自己覺得就俾3.5分啦，因為我覺得佢係有流淚位嘅，但係啲笑位即係啱啱好似你所講啦，係冇咁好笑嘅，同埋佢好似夾硬塞啲現有嘅元素落去啊，同埋啲人都好似夾硬塞落去咁樣，所以我覺得就扣咗少少分啦喺嗰個位就，但係劇情上我覺得唔差嘅，同埋佢講咗好多拍電影嘅辛酸啦，你睇得出佢拍電影好辛酸啊，雖然好夾硬同你講，同埋賀歲片嘅元素係有嘅，即係起碼都群星拱照啦，即係起碼佢請得起嘅星都有噶啦，所以我覺得都值得推薦大家入場睇啦。咁賀歲片嚟講，咁我下一退我哋就要睇呢個夜王個咯。嚟㗎啦，記住啦好凝重喎，即刻好凝重喎。Ready 啦 Ready 好，咁我哋下套再見啦，好啊。咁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like 啊、share 啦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哋。咁之後你就有機會中金多寶啊，係有機會咋，我冇話一定，就咁，拜拜。 ，subscribe 先有啊。其實一切沒當然，誰在想我或者就留